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仔。呢排時間咧，好多粉絲通過 YouTube 添加咗我嘅微信。而家咧，今日就同大家講一次，俾啲驚喜俾你哋。呢排咧，好快就到聖誕節啦。聖誕節過完咧就係元旦節。好，從今日開始咧，凡是係在 YouTube 嗰度添加咗我嘅微信，叫我發快遞過去俾你哋嘅。今日係12月22號，一直做到1月1號。凡是係在我呢度購買嘅手錶，第一個啦，價錢有優惠；第二個咧係送4條錶帶。4條錶帶，有一條咧係咁樣嘅，呢啲編織嘅磁級，仲有米蘭嘅磁級，呢啲米蘭鋼帶，呢啲都係磁級，都好用噶。仲有其他嘅兩款比較經濟、比較好睇嘅款式，而且咧我呢度係完全係包郵過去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如果大家有睇啱咩手錶，可以聯繫華仔。華仔嘅微信咧就喺呢度。好，今日講翻正題，華強北咧手錶真係好多嘅。如果你哋唔識買唔識睇嘅話咧，可以問華仔，你可以拎個圖片過嚟問啊，你中意呢個款啊，呢個款好唔好啊？影個型號俾我，我會一一解答你哋嘅，會解答你哋心中嘅疑慮。今日我哋主要係講下華強北所有咁多牌子，咩牌子咧係算係名牌嘅。如果你買藍牙版嘅手錶咧，藍牙版就係可以綁定手機，接收信息啊，打埋電話。不過咧，佢要同手機一齊使用嘅，即係咧手機要在身邊先可以用。嗰啲叫做藍牙版。藍牙版嘅咧，一般我哋就推薦大家買微穿戴同埋喬幫主兩個牌子。其中咧，喬幫主佢嘅熒幕，佢嘅流暢度做得好高。而家我手上呢啲錶大部分都係喬幫主嘅。呢兩個係微穿戴嘅，喬幫主嘅流暢度係比較高嘅。呢個係大家都睇得出嚟嘅。微穿戴嘅咧，就係佢嘅外形，佢嘅款做得就比較靚啲。呢啲邊殼做得就比較好啲。佢嘅流暢度都唔差，但係咧，如果用起身嘅話咧，係喬幫主嘅比較舒服啲嘅。我咁樣一齊拉，喬幫主嘅咧，佢比較舒服啲睇得。呢個咧，佢就會有啲快咯。不過咧，佢呢個款做得係比喬幫主稍微靚啲嘅。如果你係買插卡手錶咧，插卡手錶我就唔推薦大家去買喬幫主啦。做咩咧？因為喬幫主咧，佢係做藍牙錶比較專業啲嘅。如果插卡手錶咧，大家可以睇下我手上呢款。呢款咧，雖然佢冇咩牌子，即係咧唔係喬幫主都唔係微穿戴嗰啲牌子，呢啲就係正宗嘅華強北嘅白牌啦，即係冇牌子嘅。即係佢嘅工廠咧係唔係好出名嗰啲，不過佢呢個做工咧，佢係用咗心機嘅。我做咩咁講咧？因為其實插卡手錶我都玩咗好多噶啦，但係咧呢塊手錶真係令我大開眼界。睇呢個流暢度，基本係一拉到底嘅，而且咧佢呢個色澤，佢呢個顏色嘅色度好高嘅。因為佢用嘅係 OLED 嘅顯示屏，佢仲有180度嘅攝像頭可以拉出嚟，可以旋轉嘅呢個攝像頭撳入去。
佢呢個咧都有國際版同大陸版兩種，功能都好多。呢個其實就係一部手機嚟嘅，即係插咗卡入去咧，你可以打電話，可以上你微信，可以上你 WhatsApp、Google 賬號、Play Store、Google 瀏覽器嗰啲都可以用，TikTok 啊嗰啲。如果係大陸版嘅咧，就係抖音嗰啲咯，微信咯。而且佢呢個手錶仲係雙系統嘅，咩意思咧？雙系統就係既可以同藍牙手錶咁用，綁定手機藍牙，又可以插卡入去獨立使用。呢個就係雙系統嘅手錶。好多插卡手錶佢都冇 MFC 噶，呢個係有 MFC 嘅。仲有應用寶啊，佢下載 Apps 嘅。而家我哋睇下視頻，佢嘅睇視頻嘅流暢度。我哋打開抖音睇睇佢睇視頻嘅流暢度到底高唔高？一個咧就係呢個喇叭，撳喺呢度咧可以調啲音量，可以調個聲音。我哋放到最大聲咯。呢個就係佢嘅反應速度啦。呢塊手錶咧，我個人認為翠華強北嘅話咧係好值得買一買嘅。如果你真係想買插卡手錶嘅話啦，呢啲流暢度、呢啲反應速度唔使講啦。你手機都唔一定有做得咁流暢嘅。不過咧，華強北嘅手錶你真係要俾心機睇啦。好多不良商家咧，佢後台佢標住嗱，我而家就俾你哋睇睇呢個咧係華強北嘅特色。嚟設定，我哋揾到內存，好，而家我哋打開嘅儲存，好多人都以為華強北嘅插卡手錶好大內存啊，呢度寫住256G，咁呢個時候咧就好多人會相信佢，哇，真係有256G喎，好大喎，幾百蚊，好值啊！其實咧，我同你講，華強北嘅所有插卡手錶，佢最大嘅內存咧，基本都係4+32G，就已經好大噶啦。256G係咩概念啊？大家應該都知道啦。而家你買張內存卡256G嘅都要200幾蚊啦，100幾蚊啦，係咪？邊度有咁好嘢啊？256G，所以咧大家唔使去相信嗰啲呢啲虛標內存。而家華強北啊好多，包括你去買嗰啲細嘅手機，嗰啲咩手機啊，基本都係虛標嘅。我哋手機嗰啲就唔講太多啦，因為我哋係專門做手錶嘅。手錶咧佢嘅插卡內存咧，呢個係4+32嘅真實內存，包括華強北所有嘅咩頂配版啊，嗰啲頂配版先係4+32，佢仲有中配版，中配版咧就係2+16G嘅，嗰啲就好慢噶啦。我手上呢塊咧，佢速度絕對係快嘅。好，今日嘅視頻就講到呢度。如果大家買華強北手錶嘅時候咧，唔識嘅話，你可以問我。真係你買華強北嘅手錶，一定要放聰明啲去買，你先買得到靚嘢嘅。如果實在係唔識睇，唔想去睇咁多，咁你直接揾華仔就得噶啦。華仔呢度咧只做頂配版，嗰啲咩低配啊，幾十蚊噶，100蚊出頭嗰啲都唔做，一做就做最好嘅。好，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。如果你鍾意華仔嘅視頻，你可以訂閱一下華仔。華仔有微信嘅，你可以添加下華仔嘅微信。如果有咩需要嘅話咧，你可以聯繫華仔。OK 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拜拜。